今日2016年嘅5月23號上晝好早嘅時間，咁咧天氣十分之好，大家你睇下望下四周嘅環境，呢個係咩呢？咁上一次咧我都有一條片咧，我都有嚟過噶啦。呢個咧就係龍尾人造沙灘。呢個龍尾人造沙灘咧就好靚，十分之靚。今日想講乜嘢呢？我突然之間咧想講咧化時為機。點解會有呢一個嘅諗法呢？就因為其實好較早嘅時候咧，好多年前我就睇咗一本叫《春夏秋冬》嘅4本嘅書。咁呢本書咧就係一位嘅牧師叫蘇永瑞牧師寫嘅，我非常之中意。咁其中佢就講到時間啦。其實人有生命，其實即係等於有時間。即係如果你冇時間，咁即係你就拜拜噶啦。咁喺呢一度咧，我就諗起聖經裏邊有一句嘅說話，就係你要愛惜光陰。因為現今嘅世代邪惡，係出自於以弗所書5章嘅16節。你會見到我哋要找緊光陰寸寸，呢個唔係一個嘅古老嘅一啲嘅說話，而係由古至今都一樣，係找緊光陰寸寸。我哋點去找緊我哋嘅光陰寸寸呢？其實真係唔容易㗎。點解啊？我哋每一日呢，我哋好容易就浪費我哋嘅時間。你試下想象下，我哋呢一個嘅一生短短嘅都係嗰幾十年，所經歷嘅一切就好似摩西所講，都係勞苦受煩，都轉眼成空，如飛而去。但係我哋點樣好好嘅去找緊我哋嘅時間呢？其實就好睇我哋有冇珍惜我哋嘅時間。正話所讀嘅聖經就係話要愛惜光陰，因為現今嘅世代邪惡。其實要愛惜光陰，我諗係到你嘅年紀差唔多去到咁上下呢，你就會發覺乜咁快又一日噶啦，乜咁快就一朝噶啦，乜咁快就已經要瞓覺噶啦，好似好多嘢都未做過。係噶，我哋真係要好好嘅去找緊我哋嘅時間。時間係唔等人噶。我記得我媽媽以前會唱過一首歌，係佢哋以前讀書嘅時候，佢好中意唱呢首歌。我仲記得呢一首歌，呢首歌係乜嘢？我的青春小鳥一去不回來。或者試下我喺呢度唱幾句俾大家聽下。我的青春小鳥一去不回來，我的青春小鳥一去不回來，別的那也有，別的那也有，我的青春小鳥一去不回來。今日一個新嘅開始，我哋就好好嘅找緊我哋嘅時間，好唔好？好啦，講到呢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